好啦，嗱，講完咧個別行業嘅情況，又講講整體香港嘅疫情情況啦，都請翻位專家一齊傾下先。請嚟有香港中文大學醫學院呼吸系統科講座教授許樹昌一齊傾下噶。早晨，許樹昌。係，早晨。係啊，先講下放寬呢四個嘅處所，你專家組有冇同政府討論啊？係咪你都同意呢個方向嘅？哦，咁而家因為5月13日最後本地確診個案之後咧，我哋都冇本地新增個案。咁如果俾翻呢啲場所係開翻有啲限制嘅話咧，呢個係應該做嘅。即係成個方向都係啱啦。呢個有冇啲嗰啲限制措施，譬如桑拿啊，同埋蒸汽浴嗰啲要維持關閉，呢啲原則係咪都仲要守住啊？即係鬆緊度點樣拿捏咧？而家？我哋就冇直接參與嗰一部分嘅，咁我相信個風險佢認為係高啲嘅話，咪即係暫時冇開住啦。因為始終你可能一班人係會一齊喺桑拿浴室，個人比較多啲，亦都唔會戴口罩。咁如果你有人有咳嗽近距離嘅話咧，個風險都比較高啲。以前又話講過啲房有所謂打邊爐群組啊咁嗰啲，咁而家其實係咪限制翻8人內都好似平時食嘢咁樣就？都是一個可控或者可以平衡咗嘅處理嚟噶啦。係，如果佢限咗個人數係8位，就唔會坐到係好逼仄。咁加上佢食完嘢之後都會戴翻口罩啊，咁坐嘅距離都有翻咁上下。咁呢個都係相對安全嘅。派對房有冇咁限咧？我都冇留意到添。派對應該係咪長期都要戴口罩？派對房我諗你食完嘢，而家因為始終你嘅呢個病毒你都未完全完噶嘛，呢個疫症有排，所以你食完嘢戴翻口罩都係穩陣。好。嗱，呢幾個行業就5日終於都恢復啦。另外又講一啲大啲嘅改動啦，其中就譬如機場嗰度啦，大家都關注到，而家就話6月1日開始咧，香港國際機場將會適度恢復乘客嘅轉機服務嘅。呢方面你又點睇咧？咁香港作為一個航空樞紐咧，轉機呢個都係遲早都要開翻嘅。咁我相信佢俾得嗰啲旅客轉得機嘅，出得可以出發嘅，當地相對個疫情都係比較係穩定嘅。咁佢過關都係我諗幾個鐘內啦。咁變咗如果你係即係做好個措施，都係要佢哋戴翻口罩啊，亦都係要監察有冇發燒啊。咁上機前亦都會再監測一次有冇發燒啊！而家都好多嗰啲即温度監測嗰啲儀器嘅。咁你如果 check 清楚嘅話，就加上佢要申報佢喺咩地方嚟，有冇呼吸道症狀啊咁樣。咁如果做齊呢啲措施，都相對都應該係應該開翻嘅。但轉機又牽涉到外邊嘅旅客嘅呢、這個風險會唔會大啲咧？即係咪算唔算喺口岸嗰度都係重要嘅鬆咗嘅步咧？這個？但是而家佢本身好多外國國家佢都係做緊一啲措施，係你如果你有發燒，你都上唔到機啦。同埋佢好多航班而家都停咗嘅。如果嗰啲疫區，其實啲航班都好唔係話咁密嘅飛機嘅。所以我相信佢如果係飛得嘅話，佢應該都係考慮過嗰個情況，應該係安全先至可以飛出啦。所以都是算一個平衡了啦，呢、這個係咪啊？你覺得都即唯一你要小心就係啲旅客佢會唔會係一個潛伏期啊，或者佢係未有病徵帶病毒啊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即係佢係全程佢都係喺機場裏面都係戴口罩嘅，亦都係唔會話即係四圍去啊，亦都有温度監察啊，都要填呢個健康申報啊。咁呢個唯一你可以做到，可以監察到佢哋咯。因為始終都有啲地勤人員都喺機場嗰出現嘛，咁可能又會接觸到啲轉機旅客，跟住都可能佢會翻嚟香港嘅社區度，這個風險有幾大咧？地勤咧，而家因為政府都幫佢哋開始留樣本嘅，因為知道佢哋都係高風險噶嘛。咁所以如果你都有啲方法係可以監測到佢哋有冇問題嘅話咧，這個都唔係咁擔心。咁當然都係要小心啦，因為始終又有可能有啲外地旅客，佢真係可能係未有病徵，又或者佢喺潛伏期嚟緊，咁佢途中發病係都有呢個可能性嘅。好啦，咁香港嘅口岸設施咧，一路都做緊一堆嘅，咁呢啲係咪都即係做完呢個轉機之後，下一步都可以諗放寬啊？你點睇呢度？
口岸，譬如你講緊內地，咁你都要雙邊大家係冇當地嘅個案同埋社區爆發一段時間咧，大家先至可行嘅咩？嗯，咁而家都我相信政府同即係好多內地都係商討緊。咁另外亦都要出發前，亦都係要留咗個呼吸道樣本啊，喺啲認可嘅實驗室，咁同埋有一個有限嘅有效期。咁我相信政府都係會繼續同內地啲口岸商討，咁到真係大家覺得安全嘅時候，就應該就會開翻。嗯，外地咧，即系国内以外嗰啲地方咧，嗱，咁呢个就好睇你讲紧咩地方啦。而家欧美都未系安全啦，咁南美又更加爆得好犀利啦。咁我相信系海外嗰啲地方咧，你讲紧迟啲可能有啲机会开翻嘅，会唔会系即系南韩啊，或者再年尾到可能日本咧？暂时相对安全嘅都系，即系除咗香港就系、是。澳門啊、台灣啊呢啲比較安全啲嘅。所以聽你咁講，都短時間內都唔應該喐住喎，係咪？如果全球咁睇，都係逐個逐個地方揀，逐個逐個試落去喎。係啊，你真係要點對點咁樣睇啊！即係佢睇睇當地嗰個疫情係咪受控啊？你好多即係你旅遊嗰啲都唔好諗住啦，短期內。好啦，另外又講下啦，今日開始咧就係、是中三至中五啦，首先復課啦。呢、這個你又點睇成個形勢咧？即係之前有啲擔心話學生可能就會都有機會，會唔會即係大家緊密啲接觸啊？啲學生可能近啲啊，大家驚唔驚啊？呢、這個啊，呢、這個都唔係咁擔心，因為我覺得教育局佢都部署得幾好啦。咁因為都有好多日都冇本地新增個案，咁佢都係俾啲高班啲嘅學生翻學先。咁即係中三至中五，佢比較係個人衞生會做得好啲啦。咁再加埋佢又要 check 體温，佢又發燒又唔可以翻去。咁同埋佢而家學校都係即係特別裏邊即係都係單向坐啊，亦都唔會有啲接觸性嘅運動啊。有啲體育堂都係叫你自己做下運動，去拉下筋，唔會話有啲碰撞嘅運動。咁再加埋佢而家係暫時係轉咗係半日制咧，亦都避免咗係中午大家要一齊坐埋除口罩食飯嗰個風險。所以我睇得即係教育處都部署得幾好嘅，每一個禮拜後如果冇事嘅話，就即係低班啲嘅又可以逐批咁翻。好啦，另外都想問埋限聚令嗰度啦，而家仲係八人限聚令啦，去到6月4日嘅呢、這個有啲呼聲就話係咪應該都要諗鬆啲啊？因為見到咁多都放鬆緊啦，呢、這個係咪應該同步都要向住鬆嘅方向諗？你點睇咧？照計如果去到6月4日都冇本地嘅新增個案咧？咁應該就我覺得可以放鬆嘅，咁當然呢個要政府開會再討論啦。你嘅心目中嘅方向假設啦，一路都冇本地個案啦，係應該攞起限聚令呢樣嘢啊，定係可能喺人數上再加到去再多啲咁嘅方向？如果去到6月4日都冇本地個案咧，咁個相對個疫情就係比較係受控。咁我覺得就盡量回復正常咯。譬如你平時嗰啲大台，你咪坐到12个，只要佢食完嘢都係戴翻口罩，亦都多啲注意手部清潔。咁我諗即係盡量係俾正常翻咯。咁喺街道嗰啲限聚令咧？如果你去到6月4日都冇本地個案，咁呢個原則都係即係你盡量係回復正常嘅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係去啲人多擠迫地方，我哋都係建議特別係公共交通咧，都係戴翻口罩穩陣啲。即係有啲講法就是、其實而家你譬如平時搭車都一群人好逼喺埋一齊嘅啦，咁樣咁啊，係咪仲需要咁樣嘅限聚令咧？有啲咁嘅講法。如果去到6月4日都冇本地個案，咁我覺得個限聚令都可以取消，但係仍然要呼籲就係如果搭公共交通或者去啲人多嘅地方咧，都係戴翻外科口罩同埋多啲注意手部清潔咯。OK 好，咁多謝曬你先啊，許樹昌教授同你傾到先，多謝曬你接受訪問啊。許樹昌咧就係中文大學醫學院呼吸系統科嘅講座教授啊，